去咗隔離嗰棟啊！金眼夠嘅，突然間火燭聲響，咁我起身就打去管理處問下咩事，係咪火燭？佢話係啊，叫我走咯。好似走得快就唔係就行燒嚟燒㗎啦。嗱，呢度元洲仔公園對住宏福苑，呢個應該係宏昌閣嚟嘅，着晒火。搞錯啊！嗱，呢棟咁樣着晒火啦，已經下邊。冇人咁警鐘，冇警鐘嘅成棟大廈。喂，嗰啲工程人員做乜㗎？工地嗰啲着緊火咯喎，滴緊。火燭㗎喂！喂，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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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，燒通頂啊，幾分鐘嘅大佬。大鑊啦，都講咗啦。哎呀，冇啦，呢度冇啦，呢度啲棚架燒晒啦。係冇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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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冇啦，真係冇啦。唉，大鑊啦，唉，大鑊啦呢度。呢個就同我哋啱啱開始嗰陣差唔多。係咯，同我哋啱啱開始見到嗰個一樣啦。即係而家本身係左邊咧，右邊都好快燒埋啦。依家，哇！呢度啲熱氣都 feel 到添啊！直頭。而家消防做咗啲乜咧？我都真係唔知。冇嘢做到。哇！坐都。